大飛案天啦！今朝睇到段短片，有一個人喺度笑，就係、是、中國嘅國運係咪好勁？中國係咪已經強大到不得了？結果有啲人話係嘅，網上一片歡呼聲，就以打仗為例，而家俄羅斯徵兵，跟住見到老弱殘兵全部出曬嚟，望埋去有好多老過我。到今時今日，只係徵咗190,000嘅兵，但係逃離嘅有幾多人？而更重要喺短片嗰度俾人嘲笑嘅就係唔知點解突然間多咗好多傷殘人士坐輪椅避免徵兵，跟住結果一項調查出現，就係美國人有35%嘅人願意為美國出力，出去打仗保家衛國。而日本只係得18%，唔通中國就唔同啦？網上一片歡呼聲，如果真係要收復台灣，真係要同美國決戰嘅，中國係有88%人。當然呢啲係網上自己講嘅啫，實際係點真係唔知道。88%人喎，出錢出力，會唔會又係俄羅斯再現呢？結果網上而家都唔俾談，出咗之後呢、這個咁嘅官方消息就馬上屏蔽。但係中國係咪真係強大，真真正正國力係上升到冇得頂呢？其實有一個指標係睇到嘅，就係滴滴打車。滴滴打車而家越來越多人做，而需要的學歷越來越高了。以前很多沒有讀過書的人買一架車，我們叫白牌車，而且在深圳、在廣州、在東莞哪裡都有，跟著的士的士其實就是白牌車，不是真正的士，跟著一大班人在那裡招客，跟著有了滴滴打車之後就變成了網約車，很多都是些初中畢業跟著高中畢業頂籠了，久不久彈一兩個叫做咩大專畢業。咁結果近期嘅調查，一班的哥話俾你聽，佢哋勁咯。點為之勁呢？其中有啲係廈門人類學嘅碩士，你冇聽錯，唔係學士係碩士，有啲甚至係博士。佢哋而家都做網約車司機，因為這個就是做網約車的最低配置，更多的就是大老闆，很多大老闆他破了產失業，那他本身已經有部車，結果靚車出動就配合他們做網約車。而更奇葩的有一樣東西，就是奇怪的，就是有大量的女司機湧現，尤其專開夜班車，因為要補貼家居家用，自己冇咗買車嘅成本，因為有好多嘅女性司機不顧危險，學歷好高，甚至博士生都啦，日頭一份為咗供樓，為咗養家，夜晚放咗工之後就揸住架車做網約車，做到凌晨。你話由此睇落去，你就知道我哋中國淨係做呢啲網約車、滴滴打車嘅司機嘅文化水平去到邊一個位，證明我哋中國真係強大啦！因為遍地都係，而更重要嘅，佢哋咁嘅學歷，淨係能夠做司機啫。咁你話做其他職業係咪好勁呢？中國真係強大，唔到你話事。節目做到呢一樣，希望大家 like 追蹤試下訂閱課金睇廣告，可以嘅話加入會員同 Patreon， 亦都希望多多留言，令我可以突破到 YouTube 嘅封鎖。拜拜。